大家好，今日為大家介紹照燒汁大蝦串。大蝦4隻，三色椒適量啦，煙肉腸4片半寸厚度啦，適量嘅車厘茄青瓜檸檬照燒汁嘅調味料係有生抽2湯匙，砂糖1湯匙，鹽咧就少許。呢個係鷹粟粉嚟㗎，適量嘅芝麻啦，同埋適量嘅生油。咁我哋睇下點樣處理啲嘢啦。啲蝦買翻嚟咧，我哋將佢剝咗殼，然後咧剩翻啲尾個殼唔好剝。咁我哋將佢喺個蝦背嗰度咧，將佢界開，唔好界晒斷喎，就界開啲少少就夠啦。咁呢個時間咧，你可以攞埋呢條蝦腸出嚟，咁就洗乾淨，然後就攞抹乾水啦，一定要抹乾水嘅。咁啲青紅椒咧，我哋就將佢胎邊打橫咁切，切咗之後咧，將佢開半就變咗咁樣啦，一條條啦。但係啲蝦真係俾少少黑椒碎醃一醃佢，撈一撈佢，等佢冇咁腥，同埋少少鹽好啦，因為海蝦嚟嘅會鹹嘅，幾粒到醃一醃佢，等佢有少少味撈一撈佢。經過3分鐘到，我哋啲蝦醃好咗啦，我哋就將攞隻蝦一條竹籤。將呢嚿煙肉腸仔咧，就俾嗰啲西椒咁樣包住，然後咧就攞呢支竹籤吉落個蝦尾嗰度，然後穿過呢條腸仔同埋嗰個西椒穿過去，跟住咧吉落呢個蝦近住個頭嗰度咧，咁穿過去。咁跟住如果你想愛啲其他顏色咧，咁樣將佢包住。如果你呢度唔穩陣，你攞多支牙籤咁樣將佢喺中間咁樣固定腸仔同埋隻蝦，咁樣將佢吉入少少。好啦，隻鑊燒熱咗，我哋倒啲生抽落去，收晒啲火。嗱，將啲糖同埋生抽將佢煮溶咗佢。煮到佢比較結身啲唔得，咁一陣咧淋落啲蝦上面嘅。呢個汁煮到結身就係咁啦，呢個叫做照燒汁，落幾滴仔麻油落去。我哋臨煎之前咧，我哋將啲蝦咧撲少少粉落去，煎起上嚟咧就會脆身啲、香啲。湯匙嘅油將佢啷勻佢，燒到佢差唔多見到煙啦，先好擺落去。而家啲油熱啦，我哋將啲蝦擺落去。你可以要燒去1分鐘到啦，一邊燒1分鐘到啦。證實佢熟得透味咧，就攞支筷子撳一撳佢。如果係實嘅話咧，就隻蝦係熟噶啦。好啦，差唔多1分鐘，我哋睇下呢邊咧。嗱，好靚啊！個背脊咧，最好係揦一揦佢啦，等佢脆身啲唔得。熟㗎啦而家，咁我哋將佢擺隻碟落啊，將啲車厘茄咁擺落去得啦，輕輕辣佢1分鐘到就得㗎啦，唔使太耐嘅。中火，將佢兩邊辣一辣佢。嗱，淋埋啲照燒汁落呢蝦度，咁就做好咗㗎啦。照燒汁蝦串做好咗啦。嗱，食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揼少少芝麻，你哋做嚟試下啦。如果鍾意嘅話 ，share 俾你啲朋友喎，同埋俾個 like 我，記得訂閱我頻道啊！多謝收睇，下次見，拜拜。